好啦，各位朋友，又到2026年嘅講12生肖，而家講羊啦。嗱，羊咧有3個即係凶星嘅，先講凶星先。嗱，嗰個陰煞、反安、晦氣。嗱，陰煞咧就代表俾人所害，尤其是俾女人所害添，害到你雞毛鴨血嚇。咁陰煞咧就係話突然間嗰個地方陰沉沉，都會撞到嘢，或者撞到鬼，或者係嗰度濕立立都會跌親嘅。跌到趴街又尤其是街市咁，係嘛？咁所以咧就特別係麻煩嘅，得唔得？咁你因為點解咧陰煞咧就即係會俾女人害到你雞毛鴨血？嗱，女人害女人都有㗎，唔係一定害女人害男人㗎，係咪先？所以咧特別加倍小心，各位羊仔羊女，明唔明我講？特別要加倍去街市都要小心啲嘅，尤其是今年個血壓啦，留意啲啦，甚至會。女性嗰個係婦女科病啦，特別麻煩啲嘅，得唔得？因為婦女科病咧都係屬於陰煞，陰煞都係屬於呢個病，得唔得？你唔好活嘅睇醫生先係陰煞啫，係咪先？除咗呢外之後咧，就特別係俾人哋陰險陰煞你，或者係害到你雞毛鴨血，係嘛？咁所以咧呢個都係一個問題嚟㗎，明唔明我講啊？咁所以咧。就特別要加倍小心，因為陰煞加板安咧就麻煩啦。嗱，板安咧就撞板，好多時你諗住唔會發生嘅嘢就會發生板安，明我講？板安就會撞板㗎，好多時你想達到你嘅指標，都會令到你唔理想，唔能夠達成你嘅指標嘅，係嘛？加上晦氣就好多時咧就話你自己做乜嘢都唔能夠積極，嗱做乜都要積極。嗱，羊女咧同個龍咧差唔多㗎。龍咧就唔敢行上第一步，同埋個狗仔㗎，得唔得？咁所以咧，因為你有個晦氣入邊咧，你又唔好諗住，哎呀我唔得啊，唔去啦咁。嗱，記住我講，做乜嘢咧都要主打你自己嘅目標，因為你羊咧都係行紅羊之劫，係咪先？紅羊之劫六六無窮，六六無盡啊嘛，係咪先？仲有三窮六絕七翻身喎，你知唔知啊？所以好多時咧，你做乜都好啦。記得你自己講口唇邊講緊三窮六絕我七翻身，明唔明我講？嗱，雖然你喺羊仔咧，佢係得嗰3粒嗰個凶星，但係佢暗藏咗個陰煞同埋板安有冇？係嘛？因為陰煞加板安咧就會出現問題啦，特別加倍小心健康啦，或者係人際關係啦，甚至乎你個桃花啦都會走嘅喎，得唔得？因為好多時係會出現問題嘅。男嘅桃花就俾女搶走。女嘅桃花就俾女人又搶走，明唔明我講？所以陰啊嘛，陰咪代表陰陰濕濕，得唔得？板安就撞板，所以陰煞加板安就好麻煩。